齊啦，嗌媽早晨啦。阿媽早晨，阿媽食早餐，快啲食啦，食完翻學啊。乜又係食燉蛋啊？好難頂個嗬。有燉蛋俾你食咪好咯，阿媽食香咋。All right，係邊個？講啊！小朋友，燉蛋好食啊？正唔正啊？正啊正啊！咁我啲妹咧？仲正啊！咩話？啊冇嘢。點解我要撇你啊？因為你樣衰、口臭啊、身材漏爆啊、call 唔夠啊、遲早揸兜，呢啲就係我要撇你嘅原因啦。我知，唔通你真係咁無情無義？咩啫？義本無言啊嘛！咁你可唔可以攞出你嘅江湖情啊？咁你又可唔可以攞出啲英雄本色？唔好咁囉嗦得唔得啊？喂！哎呀死啦！懵佬，做咩自殺咁戇居啊？冇啊！如果唔係同你做人工呼吸啊，你早就死咗啦。你同佢做人工呼吸噶？唔係我喎，唔知係兩個邊位咧？都唔係噃。係我啊！係我頭先同你做人工呼吸嘅。將一切通通送你，我要你笑到唞不到氧氣，我要你叫到天也即刻冧落嚟，我要你愛到火燭不去理，我要你吻我親我千億個世紀，將一切通通送你，我要你笑到唞不到氧氣，我要你叫到天也即刻冧落嚟，我要你愛到火燭不去理，我要你吻我親我千億個世紀，將今晚交給了你，將一切通通送你，將今晚交給了你，今晚我必須要你，開心到尾，開心到尾，開心到死。死肥仔，你做咩啊？想滾我啲妹啊？哎呀，你講都唔好講啊！我淨係同佢哋傾偈溝通咋。溝你個死人頭！你講得一啲都冇錯啊！佢哋就係想我溝個死人頭，而嗰個死人頭就係你啊！你咪死花靚啊，口又臭，身又腥，死唔至兩隻三轉釘。我係三轉釘啊，多過你洗衫板拮住兩粒咁釘啊！死啊你！係啊！翻嚟你啊！扯啊！乜你咁噶？你想點啊？呢啲包咧全部送晒俾你，包括向你求婚、求愛、探病、拜山、送殯，冚唪唥你嘅。我查過梅氏族譜噶啦，姓梅嘅女人呢，唔係梅香就係梅菜噶啦，最叻就係做到媒人嘅啫。但係你又唔同喎，你應該大嘅地方一啲都唔大，應該細嘅地方一啲都唔細，所以你唔同普通嘅三姑六婆中意叉腰，更加唔似嗰啲下嚟嘅女人中意咬口唇。我諗你唔會講粗口啩？死佬搏我懵！你而家搏我懵啦！呢一包係我定情嘅信物，我女人，你聽住，我嘅初吻已經俾咗你啦，我決定娶你做我老婆。咪住，等我幫你剪晒手指甲先啦。你真係細心噶。好開心，你唔係搵啲咁嘅嘢搞係嘛？咩啊？剪指甲啊嘛？呢啲咁嘅嘢啊，好危險噶，用乜嘢你越剪越落咁。啊，唔會，我邊有咁好眼界啊？就算係啊，睺你瞓着咗先至剪啊！大家姐，姐夫佢。喐我個妹，我殺你！大家姐，刀啊！哼！你敢謀殺親夫？我又唔信你。我唔敢。死啊！好似啊！而家姐啊，假刀啊，攞俾大家姐。俾咗佢啦。冇啊，假刀喺度咯，我啱啱攞出嚟嘅。吓？咁嘅姐夫嗰把咧？係真噶，你哋睇下啲血，fresh 噶。真係俾你哋害死啊！衰手。